我帶老虎返屋企啊！幫我帶熊貓返屋企啊！南瓜右邊咧，南瓜右邊係乜嘢啊？右邊喎，粟米唔係嘅粟米。哦，大力架先。西蘭花上邊係乜嘢啊？西蘭花上邊喎，粟米係啦。薯仔下邊係乜嘢啊？薯仔下邊係乜嘢啊？薯仔下邊係乜嘢啊？蘑菇下邊係乜嘢啊？蘑菇下邊係乜嘢啊？係番茄。咁蘑菇左邊係乜嘢？蘑菇左邊係喎。幫我送河馬下邊嘅動物返屋企啊！幫我送河馬下邊嘅動物返屋企。冇錯啦。熊貓去棕熊屋企玩。係啊。猴子去狐狸屋企玩。大象邀請棕熊去佢屋企玩。係啦。長頸鹿邀請猴子去佢屋企玩。係啊。斑馬唔食蔬菜，咁佢食乜嘢啊？河馬話唔食橙色食物喎，咁佢食乜嘢啊？河馬話唔食橙色食物，咁佢食乜嘢啊？係喎。